而家我哋啱啱洗完衫，有人好努力、好孝順咁幫緊手。拎翻件衫去兜兜，你件衫下地下嗰件啊，擠翻去兜兜，係啊。佢聽到洗衣機洗完嗰個音樂，跟住佢第一時間就跑去洗衣機嗰度，我攞唔切電話影。呢個劑唔係，呢個劑喺廁所。爸爸做了。呢個媽媽啊。是什麼紙？地下嗰個爸爸嘅係咪啊？跟住你呢個成個抽出去啦，抽出去俾爸爸個兜兜。重啊！咁抽唔抽到啊？抽啊！啊，抽出去啦！啊，抽，係啊，抽起佢，抽起佢。你攞咗出去先啦。係啦。好，行，舉起佢。捧起佢，行。行啦。出到啊，行啦。呢度應該有幾公斤啊？啲衫。即係台面俾爸爸。食甜點啦嘛，人哋嘔係嘛？嘔啊！嘔啊！翻垃圾桶嘔。收完衫就嘔。做乜揸住袋衫嘔㗎？係嘔雞雞啊！仲有冇啊？衫嘔啊！嗰套衫洗過嘅，仲有冇？仲有冇？跟住佢就嗱一條龍服務啦，跟住佢而家咧就準備幫手晾衫啦。經常性都係發生呢件事。你攞你嘅衫，攞媽媽衫俾爸爸先。係啊，媽媽嗰件衫喺邊度啊？攞媽媽嗰件，係啦。爸爸媽媽。係啊，你攞。爸爸媽媽。爸爸媽媽。爸爸媽媽。你等一陣先啦，冇快㗎。會有消化不良嘅時候，但係你都會叻，你都慢慢調整心態，慢慢將呢啲佢啲鼻涕。嘢變為你成長嘅動力，讓自己變成更加好嘅自己。三。呢個角度好爽。你已經做到你想做嘅嘢，達成咗你喺呢一輩子做到歌手嘅呢一個夢想。你好叻！你俾我。攞蕉。咩攞枝啊？攞衣架。衣架。攞媽媽件衫俾爸爸。唔係呢件 Samson 嘅。攞媽媽嗰件。係唔係抌落地攞唔啱？攞呢個俾我，呢個架架俾我。泡泡，泡泡，叻好，叻好，叻好。呢啲咩啊？件褸俾我，件褸，件褸俾我，拎出嚟。第二個先啦。係。呢個褸俾我媽。唔係隻嚟㗎，而家濕點隻啊？晾乾佢乜嘢？你洗白髮啦嘛？點解啊？點解冇啊？你咪幫手俾啲嘢我咯，你唔俾衫我嘅，俾我。俾我。可以啊。可以啊！呢個未得住。媽媽條褲咧，你揾媽媽條褲俾爸爸。唔係等我哋。Samson，媽媽條褲喺邊度啊？黐啊！你揾媽媽條褲俾爸爸。嚇！袋袋啊！
平時我冇揸機咧，佢係會分到嘅，佢係會攞到嘅。而家叫佢攞咧，佢就唔攞啦。咁你使不過玩寶寶啦，係嘛？佢見到我揸機就特登搞搞震。平時真係幫到手嘅，叫佢攞乜佢都攞到，分到爸爸媽媽同佢自己嗰啲衫。